日心情好，帶咗2個新請件過嚟，叮叮，睇下新嘅機油蓋同埋水壺蓋。你睇下之前嘅水壺蓋同埋個機油蓋都已經好舊啦。個車啱開過嚟，跟住有啲辣手，所以變咗塊濕紙巾。呢個殘舊嘅機油蓋，哇，好靚啊！呢隻紅色。OK， 而家放埋個 logo 就大功告成。耶，搞掂！